Hello，大家好，今日就想講下回流，因為好多文章啦，或者好多討論區其實都講緊而家移民咗幾年啦，大家都咁開始覺得其實可能我哋原生嘅地方好似好過我哋移居嘅地方喎，咁就所以多咗好多嘅討論啦。咁就個反應都幾兩極嘅，即係有啲如果冇走嗰啲就會有啲就會即係明白啦，即係知道點解大家會走啦。咁但係有啲就會覺得你都走咗啦，做咩要翻嚟啫？即係咁樣。咁我去睇嘅時間呢，其實我覺得係人生係有啲嘢要試嘅，即係你要出去睇下出面嘅世界，未必話自己嘅地方唔好，而係如果有個機會俾你出去睇下嘅，其實係無妨嘅。咁同埋係一個人生裏邊一個歷程，即係可能你就算翻唔翻去都好，你都有啲時間係離開咗你自己一路生活緊嘅地方，咁出去睇下係，我覺得係冇乜無妨嘅。不過考慮回流嘅時間，我覺得係要考慮幾樣嘢。第一就係嗰個經濟問題啦，因為你選擇離開你嘅原生地，其實你一定係要使一嚿錢，你先可以移居到一個新嘅地方啦。咁而你新嘅地方亦都要用一嚿嘅錢去重建你嘅屋企，咁即係簡單啲講，譬如你租又好買又好，咁你屋入邊嘅家私家具或者係你嘅衫褲鞋襪，各樣嘢都係一個支出啦。咁第二就係小朋友嘅適應啦，即係如果係連埋小朋友一齊過嚟嘅，譬如過多嚟幾年，個小朋友嗰個學習上佢係中意喺香港啦，定還是中意喺英國或者係其他地方呢？咁呢個我自己去睇都係一個重要嘅考慮，因為你帶得佢離開，咁即係要去體驗啦。咁如果佢喺呢度係即係喺個新嘅地方，佢覺得係 well settle， 佢覺得係 OK 嘅，咁你又帶翻佢走，其實個小朋友係要適應嘅。咁除非個小朋友係嚟到係覺得好唔習慣，或者係因為始終你喺亞洲嘅地區，你都係亞洲人為主，但係你嚟到西方嘅國家，其實好多時都係白人啦，或者係黑人啦，即係總之嗰個種族或者大家嘅文化都好唔同。咁究竟個小朋友適唔適應呢？即係呢個係第二樣嘢啦。咁第三個考慮就係你翻到去你嘅工作或者嗰個都係講緊個經濟上啦，即係你翻到去，因為你已經離開咗個地方，你已經係用咗一嚿錢，你 settle 亦都用咗一嚿錢。你翻去嘅時候，可唔可以嗰個經濟上係 afford 到你係可以喺咁樣去再喐多次呢？咁呢個我覺得都係重要嘅。咁同埋就係你即係冇一個地方係完美嘅，即係你喺舊嘅地方，你一定係有啲唔滿意或者覺得唔 OK 嘅地方，你先至會去一個新嘅地方。咁當你去諗回流嘅時間，其實諗翻你當初點解你要走，即係呢個係一個可以幫到自己去決定啊，究竟想去邊？因為條條大路通羅馬，即係其實去邊都冇乜所謂，在乎嘅係你中唔中意或者你適唔適應嗰種生活。咁你話好多時即係而家啲人就即係可能又會抵死啊，即係你咁樣走啊，諸如此類。即係我覺得反而呢一樣嘢又唔使話好介意人哋點睇，因為條命即係嗰個選擇係你自己選擇噶嘛。你去行嗰條路唔關佢事，你又唔係問佢攞，係咪？咁所以當佢真係講呢啲嘢嘅時候，其實你都認得出，其實佢都唔係你真係啲咩朋友啦，或者係都唔重要啦呢啲人。咁你話喺職場上嘅，你去翻一個新，即係可能去翻自己嘅地方，跟住可能即係有啲職場嘅欺凌，因為都會有啲咁嘅人啦。咁就即係睇下佢會唔會直接影響到你嘅工作性質咯。即係如果佢純粹喺度發瘋啊，其實都唔使點理啦。即係可能佢即係咩原因都好啦，咁咪由佢當佢唱歌咯。咁佢都唔係一個咩重要嘅人啊，所以。即係當佢選擇去走嘅時間，我自己去睇，反而係你係咪真係決心
走先，同埋係咪成家人都係同意先？會唔會有啲就想留，有啲又想走？即係呢個係一個即係都係一個家庭上嘅一個考慮咯。因為始終咁樣去喐咧，其實少不免喺個心理上都會有啲影響，同埋係真係咪咁容易咧？即係呢個我都係一個保留，所以未過嚟或者未離開嘅朋友可以再考慮下，因為你譬如喺英國有即係冇完美啦，有好有唔好啦。呢度嘅天氣個空氣係非常好啦，地方亦都好大啦。咁但係你要食嘅即係除非你去到好貴，都唔係話特別好食。即係尤其唔好話同香港比較，同泰國比較就更加明顯。你去泰國求其落去個 food court 食個海南雞飯都好好味，講緊係70-80匹。喺呢度係唔使2磅，喺呢度你2磅一杯咖啡買唔到，一件三文治你買唔到，仲要凍冰冰嘅，即係你2磅都唔知可以買到啲咩嚟食。即係呢個係個分別咯。咁但係如果你話讀書啊各樣，咁呢度正正就係冇乜嘢玩啊。咁讀書啊真係唔錯嘅，即係如果專心讀書嘅話。咁但係你話要去一啲shopping 啊，或者係要多啲嘢搞啊，多啲嘢玩呢，其實喺英國係真係少啲，唔可以話冇，但係少啲，同埋佢嗰個成本係比較高啲。我自己覺得，除非你話你中意行山啊，或者係啲戶外嘅活動，咁呢度就比較適合咯。所以變咗冇一個地方係完美嘅，即係好多時啲人講譬如英國治安，即係都唔係好啦，即係而家好多打劫啊或者入屋啦。咁但係你睇返世界各地，其實個個地方都有呢啲情況，咁只不過係嗰個嚴重性啦。即係你香港都有人踩線啦，咁你呢度都會有啦。咁你點樣去保護你自己呢個先係最緊要咯。咁同埋係醫療啦，即係醫療我去睇嘅時候喺英國就係你總之你自己嘔翻好啦咁樣，即係你冇乜嘢就喺度自己嘔啦。咁但係你喺香港就好容易，你要睇個醫生或者點樣，其實都好容易可以處理，你未必一定要去公立醫院。咁但係喺呢度係你就算 book 一個私家嘅 GP， 你都要等幾日，咁你都又係不如算啦，自己嘔好佢啦，即咁樣咯。咁所以就係有唔同咯，咁但係自己點樣去取捨咯。咁就我今日嘅分享去到呢度啦。如果中意我嘅片嘅，可以 like、share、subscribe 啦，可以留言啦，同大家交流下啦。咁我哋下次再講，拜拜。